點樣嚟分享下你嘅故事？小燕姐姐啊，因為我依家咧，我想有個問題想同你傾下。咩問題？因為我遇到個騙子啊，知唔知？騙子啊？嗰個男人佢呃咗錢咩？係啊。吓？佢話我騙婚，仲話我欺騙佢感情。哦，係騙婚啊？點解佢話你騙婚呢？咁我點會騙佢婚啫？又點會欺騙感情啊？佢點解人哋會話你騙婚呢？咁樣？因為我應承，其實咧我係而家係第三婚噶啦，我同佢係認識咗，佢覺得，因為而家我想同佢分手啊嘛。即係你而家係第三婚啊？係啊，如果我再同佢結婚，已經係第四婚噶啦。咁你都好好嫁喎。唔係啊，咁女人係有時候咩啊嘛，係咪？但係咧，情感唔啱係咪？喺情感方面唔啱，你冇辦法啊。係啊，即係遇到啱嘅先一齊啊嘛，係咪？哦，所以好似着衣咁樣啊，係啊，着衣服你啱你先着噶嘛，係咪咁咯？明白嘅，明白嘅。點樣咧？咁你係第四婚嘅準備係咪？係打算話同佢結婚，但係咧，如果我隨隨便便結婚再嚟嘅話，咁會俾人笑話噶嘛。所以咧，我今次咧揾到佢咧，我係隨隨便便咁。點解你之前嗰幾婚咧，你咁我聽你把聲音都唔係好老啊，應該都30零嘅啫。以前後生唔生性啊嘛。哦，係啊。講，咁然之後而家第四婚嚇。係啊，因為我同佢識嘅時候咧，我喺朋友聚會嗰度識嘅。嗰時我朋友同我講，佢話佢喺廠裏面做電工嘅，一個月有8000蚊喎。即係以前嗰個，依家嗰個。係。依家你識嗰個男仔，佢係做電工8000蚊。係，因為我朋友話佢係做電工嘅，而且咧一個月咧有8000蚊。再加埋咧，佢媽咪咧喺老家咧開有超市。哇！咁好搭水嘅喎。係啊，再加埋咧，佢係仲未結過婚噶嘛，係咪？咁唔結過婚咪好食香噶，咁覺得我執到啦，係嘛？嗱，我哋呢度咧食香咧，即係要食香嘅意思嚇。如果你話好吃香咧，就吃香；如果你話好食香咧，就要香咗先至要食香嘅。所以你話俾我知，吃香就吃香。我唔知道你邊度人嚟㗎，啲普通話咁樣嘅嚇。你繼續講啊。其實後面咧，即係佢對。你等等先啊，阿梁仔，你快啲覆啲客戶啊！藍天白雲啊，梁仔，你唔該，你即刻快啲覆我啊！你繼續講啊。即係我老家係咁樣講噶嘛，再加埋咧就係佢，即係我哋加咗微信嘅，喺聚會嗰時候加咗微信噶嘛，佢又對我好有感覺，日日咧就發信息俾我，係啊，佢對我感覺就係準備追我咯，追我加微信，而且咧佢係仲喺美團啊、外賣啊幫我點埋啲下午茶，後尾咁佢對我咁好，我咪感動咗咯。咁咪同佢一齊出去約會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咁佢幾日點外賣俾我，點下午茶俾我，咁啊肯定感動啦，係咪？有個男人咁對我，而且佢又逃婚嘅喎，佢未結過婚嘅喎。我覺得咧，如果係咁樣都好感動嘅。係啊，咁我咪覺得佢幾好咯，咪同佢一齊去約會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好關心我㗎，而且對我好好㗎。咁我哋出去食飯嗰時候咧，佢帶我食啲都係400-500蚊啲雙人啊，啲自助餐嚟㗎喎。而且我哋一齊行街啊，我買衣服啊啲啊，我都係專櫃嗰度買啲衣服啊。你都知啦，專櫃啲衣服係好貴㗎嘛，一件衣服1000幾蚊。我一次買。郎總話點個湯俾我，你係一次過有幾多錢啊？一件佢係1000幾蚊一件啊嘛，我去睇啲衣服啊嘛。咁貴嘅咩牌子啊？而且我一次買幾。你講。牌子啊？你等等先啊！你等等先，阿梁仔啊，唔係唔答啊！你點解唔問客服咧？呢個藍天白雲，我叫阿梁仔覆你嘅。我啱先叫阿梁仔覆你啊，梁仔啊！咗你啊，藍天白雲，跟住而且我私聊咗你啊，你回覆我就得啦。係啊，佢回覆你啊，藍天白雲好唔好？你回覆我就得啦，我已經私聊咗你噶啦。係，你揾唔到客服嘅，你可以直接揾阿梁仔得噶啦。阿梁仔已經私聊咗你啦，聽唔聽得到啊？藍天白雲。
喂，你繼續講啊。我繼續講下，即係啲咁都唔問我攞地址嘅？牌子貨嚟噶嘛，嗰啲 CK 嗰啲啊嘛。咩鬼嚟嘅 CK？ CK 牌子啊嘛。啊，咁好啦。係啊，我淨係知道 C 低嗰啲 CK 係賣嗰啲乜鬼嘢，乜個掹雞嗰啲嘅啫。你繼續講。千幾蚊一件啊，咁我一次買幾件，佢都會幫我埋單噶嘛。咁好係咪？咁佢係關心，即係對我好，佢先會同我埋單噶嘛，係咪啊？仲有喺4月20號嗰時候啊，我哋去行街，我咧又睇中咗一條鑽石項鏈喎，你知嘛？一條啊228,000。我問你啊，冇嘢對唔住啊！我一聽個 CK 咯，睇下到嗰啲嘢，我真係唔識，我真係唔識嘅大佬，我唔識嗰啲乜柒嚟，我淨係知道咧個 CK 係嗰啲褲頭嚟，嗰啲戴花褲頭嚟嘅啫，我點鬼知啫？然之後乜嘢啊？你話休閒服嚟嘅，國外嘅牌子，嗰啲係國外嘅牌子嘅。國外嘅牌子我冇聽過，你講啊。係啊，褲頭上呢都係冇牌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咁我唔知道啊，原來咁鳩屎嘅呢個牌子。係啊，所以佢一下子幫我買咗幾件，我買幾件佢都幫我埋單，咁我覺得佢真係好好喎，咁啊又捨又大方，咁呢啲男仔肯定中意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喺後面喺4月20號嗰時候咧，我哋又去行超市，又去行街喎，喺街上。咁我嗰時候咧，我咁佢對咁好同事啦，係咪？佢家底都幾好噶嘛，咁我又睇啱咗個鑽石個項鏈，你知唔知啊？28000啊，佢都捨得俾我啊！佢知道我中意，馬上買俾我喎。咁佢屋企開超市嘅，咁佢買俾你都係正常嘅啫。係啊，所以我咪同佢咁一齊去咗個308，確立咗啲關係咯。咁佢對我咁好，我認為佢係真心噶嘛，咁我肯定係真心啦。我都聽你把聲啊，係好甜蜜嗰種感覺。係啊，後面我哋去咗308嗰度，你知唔知啊？去嗰度咧好高檔、好高級嘅地方嚟噶。幾百蚊一間嗰啲高檔酒店嚟噶，我聽到我都想溫啊，係咯，係啊，你講嘢都發溫咁喎，你繼續講。哎呀，咁佢對我好，我肯定係咪梗甜啲啊？係咪對佢咁佢對我好，我對佢好。你講。係啊，咁後面咧又喺5月20號嗰日啊。咁嗰啲都係嗰個日子啦，係咪？咁佢咧特登買咗戒指同埋一扎花向我求婚嘅，咁我肯定應承啦，係咪？咁大個夾我肯定應承噶啦，咁加埋咧後面咧佢話5月底嘅時候咧，佢就話佢媽咪會喺老家嗰度過嚟同我媽咪一齊食飯。咁我見咁有誠氣，因為對我咁好，誠意又有，係咪？咁我就覺得好好啊！咁我話一齊喺個酒店食飯。咁我同我媽咪啊，仲邀請咗佢去我哋屋企傾偈啊，去玩㗎。唉，你知唔知啊？但係咧，有啲係想唔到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跟咗個男仔返咗佢老家去。小袁姐姐啊，我話出嚟你都唔敢相信啦！你知咩情況啊？咩情況？屋企啊新卡拉嚟嘅，而且係啊好新卡拉嘅，同佢之前俾我感覺係不一樣嘅。具體喺邊度咧？佢嘅地方啊，我都唔係幾方便講出嚟啊，畢竟係人哋嘅地方嗬。我講實際我都唔知啊，原來廣東啊有咁鬼窮嘅地方啊！廣東有咁鬼窮嘅地方啊？係啊，我先知啊。因為嗰時我朋友同我講，佢媽咪咧係開超市啊嘛，大超市啊嘛。等等先，有人話咧三分點解咁搶手？而家好難揾老婆噶。你繼續講啊！咁抵死嘅嗰啲人又話羅定，又話梅州，又話陽山，嗰啲人咧咁樣嘅喎。又話韶關上邊，你未去過，你又話人哋呢啲地方唔乜嘢啦咁嘅喎，直播間嗰啲人啊，台山好差嘅咩？
懷宅又話俾佢猜中咗，你唔好講出嚟啊！你死火，我話俾你知。我唔敢，所以我唔講啊！我話唔方便講人哋啲地方啊。反正以前咧，即係講實際，我冇眼識人啦。啊，係啊，我後面嗰度嗌佢，我問佢，我話你媽媽超市喺邊度啊？點解你知唔知佢帶咗我去邊度啊？帶咗我去嗰條村以前辦公嘅地方喎。村府啊！啊！以前嗰個辦公嗰啲地方真係好差嗰啲啊！咁其實咧，佢媽就係開咗個爛鬼士多啫㗎。哦，爛鬼小士多啊！咁佢話俾你知佢開大超市，其實喺佢哋條村咧都係大超市嚟㗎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唉，嗰條村你都唔知啊，幾影都冇幾隻。但係你鬼影都未幾隻，咁佢屋企咪大超市嚟咯？係咯，都話大超市，咁所以咁佢嗰時對我咁好咁大方，我以為係嗰啲大超市啊嘛，點解知係嗰啲事咁個樣嘅？咁咪俾佢呃咗咯，咁佢係咪呃咗我先？係咪啊？咁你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呢個姐姐仔就覺得佢呃咗佢，咁你有冇問清楚人哋呢？喺人哋嘅心目中，人哋咁樣都係算係超市嘅咯喎，姐姐。你哋個村嗰度係咪叫超市？你快啲講出嚟吓！一般超市咪話鋪仔嘅咩？超市咁佢哋都係超市，即係超市嘅啫吓。喺我哋條村嗰度都有個超市仔嘅啫。咁樣啊？因為我所知道村裏面都係啲小鋪仔嚟啫嘅喎，邊有超市？一般超市喺大鎮上同埋社區先話超市啊嘛。咁人哋去到嗰度，咁人哋係咪個名叫超市啊？反正我覺得係呃咗我。咁佢呃咗你，然之後咧？仲有唔知唔知？唔單止呢個啊，佢就話佢買咗屋㗎，買咗好大個屋㗎。但係呢個屋咧係識我之前喺銀行貸款買嘅。咁如果我同佢喺埋一齊嘅話，咁我結婚之後係咪每個月就要還嗰房貸啊？阿小圓姐姐，問題係你都知道人哋咁都叫買屋啊？咁人哋係真有屋㗎喎。喂，咁我同結婚，我冇可能話結咗婚之後我要孭債㗎喎。咁你唔問清楚人哋，你咁容易你就同人哋喺埋一齊嘅？咁佢咁大方，我就以為佢係口咩噶嘛，佢又唔同我講清楚，咁佢呃我噶嘛？哦，咁即係你覺得佢呃你嘅，然之後咧？係啊。咁問題係而家好多人都係嘅喎，咁佢交得起嗰個首付，咁證明佢都係可以嘅啫。咁我一直以為佢阿媽有大屋噶嘛，咁我點知係買貸款嚟買個屋噶？哦，所以咧你就覺得佢呃你？係啊，我覺得係佢呃我。咁換作係你都唔會接受咁樣啊，仲未結婚呢度要孭債嘅喎，係咪啊？咁直播間嘅朋友仔換着係你哋會點算呢？換着係你哋會點算啊？快啲覆我啦！唔係咯，覆我好多人都唔會，係啊，好多人都唔會話啊，我都未結婚啊，我就要孭債。咁如果我孭債，我以後結咗婚之後，我仲要起碼仲要細蚊仔，咁細蚊仔我就想享受啊，邊個都係想。多謝呢個朋友仔秀梅嚇，呢個你好啊 EY，你又有咩見解啊？EY 啊！EY，你我放晒嗰個 EY 落去啊！可能咧連錯線啊！呢個人咧連錯線啊！我郎總連上去做乜鬼啊佢？做咩啊梁總？我煲咗湯俾你啊，你落嚟攞啊！你發你個瘟啊你！你冇阻住人哋講故事喎！你有咩評論啊？煲咗湯俾你啊！你發瘟喎！你做咗鳩撚住輸晒喎！買咗件 LV 俾你啊，同埋煲咗湯啊！你喺邊度買嘅個 LV？你過嚟啦！喺大商場咯。你關注呢個大商場啊！呢個阿姐姐，你關注呢個阿叔？唔得，唔可以關注我。你關注呢個阿叔？我心只有你啊！
你同我彈咯，你同我關注呢個阿叔，阿叔係台山人嚟嘅，我唔知道你哋你嗰個兄弟喺台山邊個地方啊？你可以去阿郎總嗰度關注佢喺村口嗰度，佢哋屋企真係有大超市嘅呢個。唔係啊，我屋企嗰個係士多店嚟嘅。我今晚車過佛山啦，你食飯啦。我去四川啊。你幾時去啊？我而家已經去到半路啦，開咗10個鐘車啦。屌，我諗住去佛山啦，你食飯先。你拉我食飯，咁我而家掉頭啦。咁你係咪喺佛山？如果係嘅話，我真係今晚行過嚟食飯。你係過嚟同我食飯，我而家掉頭咯。如果係嘅話，4點鐘好冇？5點鐘？我就算開飛機，我都要今晚12點先返到喎。係咁先啦，搭正12點啊，唔好揾我啊，我驚啊，當一聲啊！我幫你點咗美團外賣啊！啊，你個死人郎總啊！放你落去，影鳩就響我。喂，唔可以啊！我點咗美團外賣啊！係咁先喺度諷刺人哋，你好意思嘛？係咁先。我喺嚟登嗰度訂咗間房。係咁先。 308啊！你記得？快啲吉佢落去，我死啊真係。千二。哈。你好。你好。你好，你看一下我私信你的，馬上小妍姐姐。做乜嘢啊？你下邊第一個。你看一下私信，我發了好多私信給你。你那個聲音，你要幫我屏蔽一下聲音，很多人認得出來的。喺微嗰度係咪啊？抖音。屏蔽你個聲音啊？咩私？你喺大號啊細號發俾我㗎？這個號也有，大號也有。你揾我做乜嘢㗎？你要看一下吧。你有急事啊嘛？你快啲覆我啊！你發個手機號碼給我，我馬上打個電話給你。你唔使改變個聲音㗎，冇人識你嘅姐姐。你私信發一個手機號碼給我，我打電話給你，很急。冇人識你嘅，你直接講俾我知啊！喂，我現在你現在有空嗎？我打個電話給你。你不用講普通話，你講白話。你而家得閒冇？我打個電話俾你。你1點鐘打俾我得唔得？得。你連咪講啊，冇好容易死機㗎。嚇！不能連嗎？他們聽聲音聽得出來的。聽不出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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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放我上來，你放我出來。我1點連你嚇，我聽不出你嘅聲音的。你繼續講啊，姐姐。啊，點解頭先嘅話我聽到咩308嘅？你唔好理啊！嗰個郎總咧，佢同你開玩笑嘅，就係講翻你嗰個啊。哦，咁係啊。你等我1分鐘，佢話佢有急事揾我嘅，係咪呢度咧？等我先嚇，應該係呢個吧？咁多人連我都唔知邊個係佢嚟。你繼續講啦，佢講埋佢啊，你講啊。哦，因為佢一直都話我欺騙咗佢啊嘛。其實咧，我覺得佢呃咗我，係佢欺騙我，係咪啊？因為佢話佢屋企嗰啲咩大超市啊，有房啊，咁我一直以為佢有。我一直以為佢有屋係有大屋啊嘛。咁一般情況佢咁大方對我嘅時候係咪？咁我肯定覺得佢鄉下嗰啲都係大超市大屋。所以我覺得佢呃咗我，反而佢話我係呃咗佢，因為我去到佢嗰度時候，因為我同佢係。佢覺得佢係第一次談戀愛，佢話我呃佢。佢仲第一次談戀愛㗎？係啊，佢話佢第一次啊，咁我都唔知係咪第一次係咪啊？你喺邊度㗎？你講第一次嘅，你講呢啲普通話又唔似普通話，粵語又唔似粵語嘅，你邊度人嚟㗎？
煲冬瓜啦，哦，唔好講啦，咁樣你講翻你個粵語啦。係啊，因為佢話佢將呢幾年打工嘅存款咧，全部都差唔多使喺我身上噶啦。佢仲話佢依家即係我哋雙方家長都見過，佢話必須要同我結婚。我係冇理佢噶，我當時係冇理佢噶，我係準備話行七村口去搭車翻鎮區，然後咧就翻我個城市。嗯。點鬼知佢唔俾我走？佢唔俾你走，而且佢拖我翻佢屋企喎，然後佢係夾硬同我搞嘢。咁佢嗰時候係好惡噶，我又驚佢傷害我，咁我咪暫時話順住佢先咯。我話應承話同佢結婚。後面咧係啊，後面我咪話打算話揾機會嗌佢帶我出去買啲嘢，然後咧靜雞雞咁偷偷咁嚟坐車翻咗我城市咯。哦，多謝用戶44嘅你嚇。係啊，但係我已經發信息同佢講明講白噶啦，我話我要同佢分手噶啦，但係咧佢又唔願意分手喎，又一直咁纏住我。喺8月份嘅時候，因為喺8月份嘅時候咧，通過相睇。親戚介紹咗一個，即係我依家個男朋友，我依家係有咗個男朋友嘅。你5、6月份你走去翻咗人哋嗰度，你而家8月份你有咗男朋友啊？你8月份你已經有咗男朋友啊？咁我發信息同佢分咗手啊嘛。咁然之後8月份嘅時候你又會相睇？咁我覺得我已經係同佢分咗，我肯定咪話喺一條樹咩噶嘛，咁我肯定要為我以後嘅生活做打算噶嘛。然之後你真係識咗個男仔，你8月份？係啊，我8月份相睇係識咗呢個男朋友，咁我同佢分咗手，係咪？你哋確立咗關係未啊？8月份？確立咗噶啦。咁快啊？你有冇跟住佢？唔係我問你啊，你有冇跟過翻去？如果仲比呢個人仲差，你咪死啦！咁喺10月1號我見過嘅家長啊，而且嗰個男仔係我哋嗰度嘅。哦，見過家長嘅。係啊，佢見過我，佢係我哋嗰度噶，而且佢係離過一次婚，而且係冇細蚊仔。哦，冇細蚊仔嘅。咁再加埋佢有冇見過你父母噶？佢有冇見過你阿媽噶？有見過噶，父母佢見過你阿媽。咁你阿媽會唔會打個突啊？因為之前咧嗰個超市太子爺咧都去過你哋屋企噶。咁而家你10月份你又帶你媽翻過去，你阿媽到底有幾多個女婿嘅？究竟？咁我同我阿媽講白噶嘛，再加埋我去到佢嗰度所見到嗰啲嘢，我全部同我阿媽講清楚噶啦。因為我阿媽話你自己覺得咯，即係因為佢都想我以後過得好噶嘛。哦，佢都想你過得好，所以你阿媽話咧良禽擇木而棲，係咪先？你係一隻良禽，所以你擇木而棲。之前我冇眼識人啊，即係依家我媽就話我要帶眼識人啊，佢話，因為再加埋呢個依家個男仔咧係我哋嗰度噶。咁咪知根知底咯。係啊，再加埋父母都係做啲小生意噶嘛。咁就即係後邊冇咁辛苦，如果係咁樣嘅。係啊，咁我肯定話為咗以後，係咪？咁做父母噶，佢覺得如果你揾到更好嘅，肯定同意啦。再加埋又係同一個地方，知根知底。哦，咁呢個朋友仔話咧，連唔連咪啊？咁你連上嚟咪得咯。如果你有意見嘅，你有故事嘅，或者你想評論嘅，或者同呢個朋友仔一齊去討論呢個故事嘅，你有阿傑姐啊？你笑乜鬼啊你？你有咩意見啊？阿傑姐，我覺得佢好笑啫。阿傑姐，你唔好喺度笑嚟笑去喎。我哋連上嚟咧係作為評論員咧，係俾到即係點講咧，引導人哋咧，係咪先啊？或者係俾啲意見人哋咁樣嘅喎，你唔係話我笑啊點樣啊咁樣係咪啊？唔係做人實際啲好，做人。你識唔識評論嘅？啱入嗰個嘅，有識聽嗰陣先講，
買啲貴住嗰啲衣服俾你又氹到佢鬼鬼歡喜，實際個有冇人連上嚟啊？有冇啲朋友仔連上嚟咧？然之後咧講下咧，我哋一齊探討下咧呢個姐姐仔咁樣嘅問題㗎啦。講幾聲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我自己去同佢探討㗎咯噃。嗱，我數10聲啊！如果有熱心嘅聽眾同埋有熱心嘅群眾咧，可以連上嚟嘅。呢個叫做阿 D 嘅嚇，阿 D 你有心嘅，你花1蚊雞上嚟啊！阿 D 咧都係一個好孤寒嘅人嚟㗎，D。阿 D 啊，整嗰個實際啲好啦，靚女。阿 D 啊，好實際啊，咁 D 係啊，我要實際啊嘛。咁阿 D 咧佢唔連上嚟啊個死仔嚇。好容易累咗自己青春啊，靚女。點解個個人都叫阿小四嘅？小四響唔響度嚟咧？小四應該係嚇，阿小四應該唔響度嘅喎。哦，阿 D 少你連唔到，可能俾人封咗號啊 ！D 少唔係講笑嘅喎。嗱，我連咗你幾次嘅呢個叫阿 D 嘅，你係咪俾人哋封咗咪咧？邊個嚟㗎？嗌我實際，我哋好實際啊！唔係啊，呢個叫阿傑嘅，你突然之間有人喺度啞一聲嘅，我個仔啊，亞仔啊，咩啞仔啊？咩意思啊？佢話我仔嘢仔都唔好啊，哦，你個仔係咩問題啊？你個仔係？啲又聾又啞嘅，哦，佢好大個㗎啦，係咪？ 30多歲啊，哦，佢智力正常嘅。智力係正常。哦，咁你唔好去乜嘢啦，咁你個仔話你啦，你就唔好理佢啦吓。唔理佢。啊，好啦，咁有個人連咗上嚟，我講埋佢，如果冇人連咧，我就開始我同佢傾啦。喂，喂，係你好，我想問下個靚女啊，咁多人搞過，咁個最後搞過，唔知道佢咁閪大咩？咁個窿咁大，咁點搞喂，啊？封號噶哥哥，你咁樣講嘅話，你唔能夠咁樣講嘢噶噃。喂，佢咁孝咁啊，點得啊？你邊個人嚟嘅？你講嘢嘅，你應該順德嗰邊嘅係咪？係啦，係咯，唔能夠講呢啲嘢喎，你個鹹濕公喎嚇。仲有派有個話個窿大咁，喂，就係呢啲咯你。咁樣咧會封鳩柒我個號嘅喎，你咪窿嚟窿去喎。我知啦，小而家拍拖咪好正常啊嘛。我聽咗你3年啦。你係咪手機哥啊？老粉絲啦，3年啦，我聽咗你。嗱，你咪講呢卡嘢啊！嗱，如果一講呢唔講啦，唔講啦。啊，你講啲好好地嘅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大家封咗落去，你大家冇得傾咧。就知啦，日日輕啊，日日一笑啦。係啊，咁你係晚晚掛住嗰啲人嗰啲錄屏嗰啲嚟聽，咁幾好聽。我哋空暗瞓，好似幾好聽，幾好瞓。咁你係有咩見解嘅咧？俾呢個哥哥真係我真係唔係我話佢，嗰啲我話佢點解會咁樣？啊，大家了解清楚先，同佢去308咧，哇！俾啲錢去308，你啲禮物去308啊！咁哇！如果係咁啊，好啦，咁易啊，我個朋友，試下啦。我朋友對佢了解噶嘛，我以為我朋友講嘅都係真噶，點知我朋友都一齊嚟呃我噶嘛，係咪啊？今日你308咁易啊？阿姐姐啊，其實咧唔係話你講你唔係話講佢真唔真啊呢啲嘢。呢啲係人哋講喺鄉村，人哋冇話佢係乜嘢啊？咁佢哋大超市係佢哋嘅定義啫，佢確實開咗一間士多仔嘅喎。咁你話佢有屋嘅，人哋又確實係有屋嘅喎。啊，只係供嘅啫，你係冇了解你先至咧付出咗俾人哋啫，姐姐。係啊，咁我係啊，佢有付出，我亦都有付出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同佢嗰時候喺埋一齊，我哋係確立咗關係噶嘛。咁你確立咗關係，你明唔明啊？因為咧呢個男仔點解佢會纏住你唔放咧？係因為咧佢付出得太多喺你身上，喺將自己所有嘅東西力所能及嘅東西咧，已經係俾晒你啦，最好嘅最珍貴嘅東西都俾埋你啦。我都俾埋佢啦。你都俾埋佢，你俾咗啲乜嘢佢咧？我都有同佢付出，我都對佢有付出㗎。你對佢付出啫，問題係佢嘅內容就係佢要同你有結果啊嘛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呃我㗎嘛？你覺得佢呃你啊，定係你呃佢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覺得係邊個呃邊個啊？我覺得一直係佢呃我啊嘛。咁佢既然冇咁大嘅本事，佢冇去做嗰啲冇所謂啊。如果佢真實，佢唔係話有冇咁大嘅本事，係因為佢覺得你高檔啊，佢願意咁樣去花費喺你嘅身上。咁佢一開始就冇應該話使用嗰啲錢嚟蒙蔽我噶嘛，係咪啊？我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
個真實你又知唔知？女一米係來自啊！啊，你講啊，哥哥。整個難關。冇啊冇啊，我聽自己講啦。咁如果係你點樣啊？如果你花咗咁多錢，佢總共喺你身上花咗幾多錢啊？阿姐姐，我咩？我問你啊，佢總共喺你身上啊，花咗幾多錢啊？8W 咁樣啦。8萬蚊啊！你識咗佢幾耐啊？1年啫喎。哇！一年好長噶喎，咁我都要付出，我平常時我都要買嘢俾佢噶喎。你買得幾多嘢俾佢啊，姐姐？你一年，你睇下佢屋企嘅收入係幾多嘅，佢屋企嘅家庭狀況係幾多嘅？唔怪得知佢啱先話俾你知咧，花咗幾耐啊？花咗幾年嘅積蓄喺你身上花晒，係8萬蚊啊，姐姐。咁我又請佢食飯，我都要買。你請佢食得幾多啊？我估計你大部分都係佢出晒噶啦吧？大部分咁，我問佢有冇超市，佢又唔出聲，咪真正又喺度呃我，而且佢唔係呃你，人哋係真正咁樣帶咗你翻去俾你睇嗰間超市噶啦喎。啊，嗰個超市哦。係啊，好大個超市哦。咩你喺嗰度叫做屬於超市嘅啦，靚女，屬於大間嘅啦。咁佢應該一開始係咪應該同我講真話，老實同我講？係你好啊，倒數第一米嘅，你有咩見解啊？再加埋佢老家係咩樣，佢一開始同我講啊嘛，佢唔應該一開始呃我啊嘛。等佢，我聽佢講啦。咁人哋咪講咗咯，呢個阿叔，你有咩見解啊？再加埋呢個超市好細㗎，所以倒數第一米。我呢個靚女。啊。感情咧，我你情我願嘅冇所謂，你而家唔同佢啊，但係人哋俾咗買咗嘅嘢啊，俾咗你啊，你會俾翻啲錢人咯，佢因你會同人分手咯。嗱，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唔睇得到啊？直播間嗱，呢個就係明眼人嚟噶啦。其實你哋入邊咧，即係你而家，佢而家係咪糾纏你啊？係啊，佢糾纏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退錢，將喺你身上花費嘅東西、買嘅貴重東西，你還翻俾人哋，人哋就唔會糾纏你噶啦。係啦。咁我同佢拍拖，我都要付出噶，係咪？咁啲消費再加埋啲消費係佢自己自願噶。咁食飯大家都要一齊食噶，我都付出。都冇所謂，即係話人哋啲大件嘢值錢嗰啲同埋俾咗幾錢，你會俾翻人咯。加埋水咗8萬蚊，你會俾翻4萬蚊人咯。喂，咁我喺佢身上使個錢，咁唔算嘅嗎？咁你喺佢身上使咗好多錢啊，靚女！你多啊，佢多啊，使咗錢，你退翻啲銀紙，人哋唔糾纏你啦。等等我先嚇，等我1分鐘。喂，遇到呢個佢又唔係好有錢嘅。我而家開緊直播噶噃。你用佢全部錢花晒你身。我1點鐘，但係咧你要連上嚟喎。㗎啦，係咪先？佢如果話你真係想，哎呀，其實講真句咧，佢咪幾條項鏈，咪幾條衫褲啫，係咪？你會還翻啲鏈俾人咯，衫褲還都冇所謂。即係你我等下先，我等下覆你嚇。你就咁樣做。如果你想自己大人唔使俾你纏住，你就自己着個樣做。我叫我一針見你上嚟，拜拜。俾係可以俾啊嘛，但係啲衫褲係着過啊嘛，最多得攞波同你傾。纏住你咧，你就俾翻2000俾咯，再加埋啲項鏈嗰度大個。我得。大個有咩所謂？大個。咁唔好講啦，如果唔係嘅話，等下我唔小心擴音俾人聽到嚇。你想自己人嚟係啦，你想自己而家同自己而家洗落你個身上嘅，嗰人想得到你嘛。而家呢段揀層咧，佢都搞翻。驚你事實有驚惡喎，有驚超市喎，你咧大驚啦！你繼續講啊，倒數第一米。咁佢係咩咧？佢係一開始係衝大頭噶嘛，我唔知啊嘛，佢又唔同我講清楚呢啲嘢，而且嗰啲嘢係我着過戴過，咁如果我着過戴過，係咪俾翻佢？佢要唔要啊？呢個倒數第一米你好。喂。係點樣啊你？好樣啊，你好啊。係。個男人都想衝大頭鬼㗎啦。做乜要貪人哋啲錢，貪人哋先至孖人哋拍拖？我話俾你聽，我中意嫁個最窮嘅，窮仲好啊。做咩要貪人有錢？
嗱，姐姐咁咪唔好咁講，呢啲咧就人各有志嘅，只係咧呢個姐姐仔咧，佢追你唔好出聲住呢個姐姐嗱，只係呢個姐姐仔咧，佢千追逐萬追逐咧，佢自己唔理解清楚人哋，佢就不斷咁樣喺呢個男仔身上去索取，同埋咧然之後咧自己去蝕底俾人哋。我知啊，你自己搞唔清楚，你自己去得太快啦！你睇下，你同人哋幾月分手嘅？5月份定幾月分手？你8月份咧，你已經揾過第二個契哥啦。唔知啊。我話啲家啲女人唔好貪人哋有錢，嫁個窮嘅一齊捱世界仲好。你知我係邊個啊？我知道你係248啦，368。啊！我教我老公啊，整住山卡拉幾千萬嘅屋，幾千萬年嘅屋咧。而家人點同啊？以前有得搏噶嘛，而家冇噶。以前呢個咧就唔講啦，呢個368啊，呢個368呢個咧就好難講噶啦。而家呢個社會呢個幾多個女仔制啊？咪俾翻人哋咯，俾翻一半人哋咯。如果唔係人哋成日騷擾你咯。俾翻一半人哋啊？咁我喺佢身上付出啲，咁我係咪都要佢俾翻我啦？嗱，咁你想唔想出人命啊？我想問你，你想唔想出人命啊？佢又爽過啦，仲想點啊？我係可以俾翻啲啊，即係最多咪俾翻幾千蚊佢，但係佢唔啱咩？俾多幾千蚊佢啊？俾幾多啊？2千蚊人哋唔肯，2000咯。你喺人哋身上，人哋喺你身上花咗8萬蚊，你俾翻2000蚊人哋，你覺得人哋制唔制啊？一個咁樣嘅家庭，3個月又揾過個新男朋友係咪？一個咁樣嘅家庭，我想問一下你哋啊，你哋唔好出聲住嚇。知根知底噶嘛，咁佢知根知底，咁既然係佢知根知底，點解你要收人哋咁貴重嘅嘢咧，姐姐？唔係啊，我意思係依家嗰個啊。依家嗰個知根知底，但係之前嗰個，咁你都知道呢個男仔佢只係做電工噶啦，你1年喺佢身上吸咗8萬蚊。咁我陪佢食飯，浪費我啲時間係咪啊？我個青春啊，青春唔係錢。咁人哋嘅青春唔值錢㗎，你嫁過3屆，人哋一分都未試過，人哋仲一隻青頭嚟嘅，你冇封個紅包俾人哋啊？嗱，我買衣服我冇嗌佢買單嘅喎。人哋講你就係唔係真係中意人㗎啦，就係想賺人哋嘅錢㗎啦。第一，我買衣服我冇嗌佢買單，佢自己去買單嘅話。第二，咁我睇中個項鏈，我冇嗌佢買喎，我睇中啊，佢自己買俾，咁佢自己買俾我咪收咯。講佢想追你，梗係買俾你啦，但係你而家咁我想問下你哋會唔會收啊？喺咁乜嘢嘅情況下嚇，呢啲嘢咁貴嘅，你要睇下呢個人呢個男仔嘅情況，人哋係諗住同你一生一世，人哋先至會咁抌本嘅啫喎。所以我奉勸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你話我要揾老婆嘅，客家佬你鬼殺咁嘈。而且啊，佢一開始嘅時候咧，我係拒絕咗啊，佢係自己嗌我要噶。倒數第一咪。佢想覺得唔係個人，大家梗係要啊，唔知你個人係啊。嗱，第一我唔知佢家庭真係係你。第二佢嗌我要，我係有拒絕過佢噶，佢嗌我要噶嘛。咁佢嗌我要，我肯定收啦，係咪啊？如果你等下，你聽聽倒數第一咪啊！嗱，你又聽聽呢個朋友仔嘅意見啦，你講。呢名姐姐，我想問你，你睇啱件衫係佢主動買俾你，條鏈又係佢主動買俾你，係咪咁啊？客家佬嗰度好嘈啊！客家佬。啊，係我睇中㗎，但係咧我係冇嗌佢去埋單，佢自己埋單。咁你點解唔自己一個人出去咧？我明，唔係我明啊。咁我咁啱係一齊去行街㗎嘛。係，我明啊，姐姐。咁又係你主動去陪佢嚇。人哋冇話要求你陪佢嘅喎，你自己要嘥你嘅青春嘅喎，你有青春，人哋都有青春㗎，係咪啊？咁我亦都冇要求佢。可以話我青春，邊個男同女都有青春，唔係就係女人有青春，男人都有青春。講俾你聽啦，你浪費，人哋都浪費，人哋一個青頭鴨浪費同你喎。你去出去問下。佢話佢青頭鴨，咁我點知啊？佢係講啫，係咪？咁佢係咪未婚啦？而且當時我係諗到我首先問你一句，㗎嘛。佢係唔係未婚？佢係咪未婚㗎？你唔使話，你唔使話成日都話咩道德綁架我啊！未婚係青頭鴨咩？我冇道德綁架你啊，係你道德綁架人哋啊！係你道德綁架人哋，佢未必就係青頭鴨啊嘛！我算佢唔係青頭鴨，佢拍拖，佢同10個女仔拍過拖，佢10個女仔都有呢個乜嘢，但係人哋係
喺法律上人哋係未婚嘅喎，但係你唔係喎，你已經有個婚姻喎，你有個婚姻喎。我當時我係自由噶嘛，咁拍拖係咪大家都肯定有付出噶嘛？啱，你大家都有付出，咁人哋都有付出俾你㗎。啊，呢個叫貞潔嘅朋友。咁我只係你哋都係只係知道佢為我付出嗰個數，咁你知唔知我為佢付出嗰啲嘢咧？咁你付出乜嘢？人哋有付出啫，人哋有付出啫，你付出乜嘢啊？再加埋啊，嗱你都話啦，佢係有付出啊，咁佢付出係佢應該付出啊嘛，咁拍拖啊嘛。咁你應該你付出啲又唔應該付出啊？你係咪你付出啲就唔係應該付出？咁人哋付出就應該，你付出就唔應該。我係心甘情願嘅同事，咁你付出咗啲乜嘢？你話俾我知，你付出嚇？咁我付出乜嘢唔係錢啊？嗱，嗰啲死人哋青春唔係錢啊？咁人哋青春唔係錢啊？阿姐嚇，人哋唔係淨係俾金錢你喎，人哋付出嘅過億咁俾你喎，你又覺得咁開心喎？哇嚇！過億啊，姐姐，你邊有聽到過億啊？好誇張啊！冇過億啊，一次就已經過億啦！你仲話三分，人哋俾一次你已經過億啦，唔係淨計買衫嗰啲啊，人哋冇付出㗎。呢個姐姐仔真係啊！我越聽越火滾，我唔想上嚟㗎啦。呢個姐姐仔太精辟嚟講嗰啲語句，連我都甘拜下風。係咪先，小賢姐姐？你覺得我講得啱唔啱？你唔好話你要有付出。講句難聽啲，你係三分㗎。佢嗰個億係咪喺你姐姐好啊嚇？嗰個億，姐姐嗰個億係我老公喺度俾我嘅，我就好珍惜嘅，唔係你講到咁嘅。我講你聽，老公，你都知係老公啦嗬。咁唔係你老公啊？你同埋喺嚟做乜柒啊？你講你翻開俾做乜柒啊？嚟，我哋有素質啲。我哋有素質啲。我真係唔想鬧你㗎，我真係已經好壓住啲火㗎啦。我真係壓住啲火㗎啦！你有付出，人哋冇付出㗎；你有青春，人哋冇青春㗎。人哋嗰啲過億啊，要補㗎個身。你估真係話俾你就俾你㗎啦。開水龍頭嗰個唔使錢啊！開水龍頭都係俾水費啦，姐姐。咁我話你，你個人咁閪怪啊！你係呃錢，你就呃錢。咁我咪當佢係我老公咯。咁咪係咯。係咯。咁我當時咪咁你當人哋老公，人哋已經做咗老公應該做嗰啲嘢啦，已經。係啊，應該做啲嘢啊，所以咪應該做。咁你有冇做翻你？有冇做翻你做老婆嘅嘢啊？你有冇做翻你老婆做嘅職責？哎呀，反正依家，我問你，你咁依家就唔使俾錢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姐姐，你可以唔俾，你可以唔俾，人哋有，人哋可以起訴你攞翻。老婆係啱嘅，咁我當時佢係我老公，佢錫我係咪啱嘅咧？咁如果拍拖佢都對我唔好，法律上佢唔係你老公嚟嘅喎。法律上係你係咪法律上嘅老公先？你唔好係又嗌老公，係周間男人都嗌老公，即係周間嘅男人日日俾億，即係你個意思就俾得億嗰啲你就嗌老公，你不如電燈柱。喂，佢話係大地主啊，你信唔信咯？我而家係大地主啊！你話同人話兩公。哎呀，唔係大地主都唔會咁隨便俾益你啦，係嘛？我唔知你係邊個年代個人嗬？男女拍拖唔使錢啊？咁費用係好正常噶嘛？係咪啊？係啊，係正常啊！我唔理你哦，我唔理你。係正常啊！你仔喺你細，咁假如你個細蚊仔啊喺外邊，但係你想佢食虧咧，多謝幸如啊！我細蚊仔我唔會教佢咁樣，我一定唔會教我細蚊仔係咁樣。我教我細蚊仔唔能夠隨便收人哋咁大嘅禮物，過億嗰啲禮物唔可以隨便收。多謝幸如啊！太大啦！呢份禮物太大啦，攞得要得落你先要，唔要得落唔好隨便要。我講俾你聽啊！你要得人哋過億嗰啲禮物就要負責。你生個女睇下先啦，你生個女細睇下先啦，係咪？哎呀！我真係我同你講，我係真係生個女。你話當人老公，你老公會你當人老公，我一買咪買幾千蚊嘅衫嘅咩？有乜可能啦？你都會識住啊，梗係唔係慳住啲錢啦？我話你知啊，你依家咩社會啊？依家咩社會啊？咩社會都唔係咁。阿姐姐，我唔該你勇於承擔，承認我係呃佢錢，我係貪佢錢。而家我唔中意佢啦，我就同佢分手，我就係唔想還。
你咁認啦，你咁樣認我哋冇人話你㗎。多謝周欣啊。我問你，如果你個女啊俾佢個億啊塞住個最後，你話你個女忍唔忍得住啊？我哋呢啲唔會啊，我哋呢啲會我係教我話俾我教我個女過億嘅禮物，你要得落你先要唔得落你就唔好要，唔好立亂要人過億嘅禮物。我講俾你聽。錢啊！我邊有呃嘅啫？拍拖咪正常咯，依家變成過億啊！你都再你聽唔明佢講嘢啊，姐姐？呢位舊時代咩？你真係你仲話俾我聽你結過婚添，唉！你聽唔明佢講嘢啊，姐姐？結過婚但唔係女人啦嗎？